我夜晚媽媽 promise 你食 ice cream 好冇？好冇啊？我哋而家喺瑞士首都 Bern。係。哦，呢度都有 ice cream 係咪啊？即係呢啲鋪頭都係下低啊！呢啲係咩鋪頭？唔知可能嘢食嚟㗎，通常呢啲都係餐飲咯。冇啦。跌落去就冇，媽媽送你落去咯，好冇啊？你落去同媽媽送你去嗰度落去同 BB 玩，好冇啊？BB 想同你玩噶喎，好冇啊？落去啦，落去啦，好冇？你嚟到嗰個牆度，你睇呢度，企到未啊？未食嘅 apple 啊？企就媽媽呢個 apple 食啦。Hello baby 嚟啦 ，Hello baby， Hello Hello。，BB 翻嚟。食 jelly 啊！咁開心嘅係咪啊？好唔好味㗎？開唔開心啊 ？Switzerland 開心，有 jelly 食啦。係啦，又有 jelly 食嘅眼皮妹係咪啊？呢個眼皮妹成日都有食嘢食嘅係咪啊？跟住跑翻嚟嗰邊喎。嗰度偏嗰度喎啦。好靚喎嗰度。Go go go！香唔香啊？聞下咯，你都冇聞到。過去近啲 ，it's OK， 唔驚。好，嚟住呢間。好，呢度。企入去。好啦，行啦。嚟睇入去先。幾好啊呢間！哇，
靠牆又好舒服喎。夜晚黑就對中庭嘅。呢個嚟先有三文碗先好冇？加廁所先。OK， 好舒服。哈哈好冇啊？今日錢大廚煮飯。煮飯。好，食哈哈先。呢個係 risotto。哦。白汁意 carbonara。之後呢個係呢個真係 risotto， 呢個係咖喱飯。仲有肉餅薯仔，仲有蝦。喬喬好唔好味啊？開唔開心啊？開心。你媽媽煮啊？你媽媽叻唔叻啊？叻。係啊，叻。咁快煮咁多嘢，係咪好叻咧？喬喬話肚餓，媽媽又煮飯啊？係咪？係咪啊？喬喬成日都冇食嘢。係啦。朝早咗到而家。我嚟到呢個皮拉圖斯山山腳，今日嘅天氣麻麻地，灰蒙一片，多雲，但係冇落雨已經好好啦。有努力，請你飛，做腳啊，練腳，加油努力，嘿！哇，好 fast，too fast 啊，媽媽 ，too fast 啊，媽媽。我哋上車啦，喬喬，而家上車啦，好唔好啊？咁搞笑嘅，咁搞笑嘅係咪啊？咁搞笑嘅。好啦，做咩上？揀啊！咪係咪揀嘅？有幾多？Attention, doors are closing. Willkommen. 上山啦！呢度都冇嘢睇嘅。我哋睇個樣係會睇得到雲海。喐下個人啦，做啲動作啦。今日晴空萬里。仲要狗狗飲大。狗真係好幸福啊！好啦，我哋繼續要唔要啊？Keep going好冇啊？好，呢度睇到小麗風海。有人想喺呢度打卡啊！打卡啊！哦，你要擺啲 pose 㗎。啊！
翻過嚟，轉翻過嚟。Okay guys, double hand on the stick, push for speed, back is stop. And lean your body under the cord, right, left. Keep the distance, no pressure. During driving, no smartphone.這裡，我真係諗住應該冇乜嘢，但係都幾靚。佢去到呢個橋嗰個咁出名嘅橋。你睇下喺上面啲畫㗎嘛。係啊，就係嗰座山咯。咁食河邊餐廳，終於先食餐好嘢。哎呀，好超喎！入上起嚟，哎呀，扮晒嘢喺呢度。我哋慳住3個人食咗個 pasta， 食咗個 pizza， 仲嗌呢個人唔飲熱嘅，都要嗌杯平嘅 latte 啊，因為 latte 平。最平杯 latte。不過都唔係咁貴啫，你係嗰啲細葡萄仔都要200幾蚊一個。其實佢貴極都係有。冇分咯，我食飯先瞓好冇？就因為冇嗰個 BB 凳啊，好冇啊？究竟食個 pizza 好冇啊？追車啊！7號啊！7號。